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llo。我發現啊，銅鑼灣利舞台廣場有間日本餐廳啦，裝修環境都唔錯嘅。佢依家咧做緊期間限定嘅晚餐咧，最低55折優惠啊！哇，真係好抵啊！折咗之後咧，都係百零蚊左右咋。咁啊，今日約埋屋企人一齊嚟試下啦。咁唔好講咁多，大家跟我一齊嚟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啊！好，Let's go。簡單講講交通路線啦，我諗好多人都知㗎。利舞台廣場咧，我哋喺銅鑼灣港鐵站 A 出口出咗嚟咧，其實行咧2-3分鐘就到㗎啦。上到嚟咧，你其實睇到餐廳個門口咧都好有特色嘅。櫥窗部分咧，你見到有啲苦飯喺度啦，因為呢間餐廳咧最出名咧就係食苦飯啦。因為苦飯咧都比較少有嘅喺香港。餐廳個裝修咧好有格調，好寬敞嘅，座位亦都好多，而且咧有一啲咧係一啲包廂位啦，好似我而家坐緊呢個位啊，啱啱我早過嚟咧就可以坐呢個位，有 privacy 啲啦。咁佢有2間呢啲房嘅。餐廳咧仲有日籍師傅駐場監督嘅，所以我對於食物都好有期待啊！喺個吧台隔離咧，呢度有個鮮魚直送區域啊，每日咧會睇下有啲咩新鮮嘅魚嘅，就好似今日啦，大家睇到啦，有好多唔同嘅新鮮魚啊，咁就賣價錢嘅啦，咁啊可以俾大家參考下。睇下個期間限定 menu 先，呢個晚餐嚟嘅，低至55折嘅。咁最吸引我咧，見到呢個啊，叫做精選壽司定食，咁佢本來都418蚊嘅，而家折咗就218，同埋有一個烏冬嘅牛肉烏冬，同埋咧佢會配埋沙律啊、味噌湯啊，同埋植物。咁我見到咧，其實原來呢度所有嘅定食咧都配嘢飲嘅，嘢飲有咖啡啊、有紫蜜啊、果汁或者烏龍茶嗰啲。咁如果話唔愛嘢飲咧，就可以愛雪糕嘅。咁你其餘見到有啲魚生飯或者其他嘅壽司飯啊，同埋有個燒青魚咧嘅定食都係百零蚊度。仲有唔同嘅定食啦，同埋呢度最出名同埋我最期待嘅苦飯。咁陣間睇下揀邊款，同埋見到原來有個晚市嘅專享優惠喎，半打啦海膽生蠔咧原價198蚊，晚市惠顧任何正價食物咧就可以半價98蚊咧就可以叫一客噶啦。我哋睇睇主餐牌有啲乜嘢啦，包括前菜啦、刺身、壽司、火隻壽司啦、軍艦壽司，咁仲有啲卷物啊、手卷啊、炸物、一品料理、燒物、串燒。呢度最出名嘅苦飯啦，仲有飲品同埋甜品都影埋俾大家睇啦。就算你就係嗌一客甜品咧，都可以享受到頭先98蚊嗰個半打海膽生蠔嘅。而家仲有個優惠，凡惠顧午市定食10份啦，就可以送晚市定食1份嘅。咁你幫襯咗一個午市定食啦，就會給一個印仔，儲夠10個就得㗎啦。呢個係什錦燒肉定食啊，你見到咧有個爐嘅，呢個就係牛小排啦。咁隔離呢個咧就係好厚啊，呢個牛舌心啊。咁同埋有雞，咁仲有少蔬菜啦。原來咧仲有刺身啦，同埋有沙律，仲有湯嘅，仲有跟埋白飯1碗。個火都差唔多啦，可以開始燒啦！哇！俾大家聽下先，聽到嗰啲節節聲咧。哇！食指大動啊！哇！好正啊，出晒煙啊！哇！好香啊！飆晒啲油脂香味啦，同埋飲聞咧已經好香。食落咧佢又夠軟啦，嗱佢係牛小排啦，所以肉味夠濃。同埋脂肪分布又夠平均，好味啊！跟住就係牛脷啦，牛舌咧都好厚啊，真係要慢慢燒，耐心啲啊，因為好中意食牛舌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又係好好味啊！佢雖然厚啦，但係咬落去咧好多汁，同埋好容易咬爆晒啲肉汁出嚟啊！同埋咧厚身咧，佢個咬口咧會更加好啊，同埋好香啊！趁個火咧仲係紅聲咧，燒埋啲雞先。
呢個雞呢，因為佢夠厚啊，所以呢入邊都幾 juicy。呢個係雞髀肉啦，同埋你見到個皮呢係好香噶。因為最主要呢，佢個爐呢個火係幾猛嘅個火，所以能夠鎖住啲肉汁啦，燒油先啲肉啊，同埋雞呢都好好味啊！我哋一齊睇睇苦飯嘅製作過程。佢係香港少有嘅餐廳，喺門口個玻璃櫥窗可以睇到師傅即席製作苦飯。苦飯係用魚湯嚟煮嘅，首先會放第一部分材料，然後再焗一焗，之後再放埋第二部分材料，最後加上醬汁就完成啦。呢個呢就係我最期待嘅海鮮苦飯啊，因為呢度好出名嘅。咁呢，店員就話呢，一嚟到呢，其實呢，將佢呢個沙漏最緊要就係等佢1分鐘後先打開個蓋嘅。開蓋，哇！睇下，原來有好多海鮮喺入邊啊！咁因為咧頭先我都問過店員咧，佢就話咧，其實入邊係用啲銀魚仔啦、雞蛋絲啊、栗子肉啊、冬菇絲啊、牛蒡絲、枝豆咧，同埋啲魚湯咧係一齊煮嘅。咁我即係冇用水喎。冇啊，唔係用水㗎。入邊咧就有啲三文魚啦，係啦，帶子啦，同埋三文魚子啊、海膽啊。係啦，見面都係海膽啊！最中意食海膽同鰻魚，仲有蟹鉗啊！係啊，咁仲有啲汁喺入邊個。頭先佢講呢，就係你可以先試咗先，係啦，睇下你覺得夠唔夠味。唔夠味呢，呢度仲有汁嘅。呢啲係啲鰻魚汁啦，因為如果落晒呢，驚係太鹹，同埋個人嗰個口味唔同啊。好心急啊！快啲畢啦，好正啊！仲有呢，側邊銀色呢啲呢，好熱㗎，大家呢，小心啲啊！攝影師都要小心啊！如果唔係一辣手啊！先畢咗俾屋企人試咗先啦，我哋梗係慢慢嘆啦。其實啲海鮮都唔使講啦，好好食嘅啲海鮮。咁最主要呢，我覺得係個飯啦，因為個飯呢係有少少魚湯味嘅。因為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好多唔同嘅材料啦，所以令到佢個味道呢非常之豐富啦。第一啖食呢，佢係好清香嘅。嗱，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重口味啲，所以咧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就會淡少少，所以咧我就會加翻少少汁落去咧，就更加好食啊！因為佢個汁咧本身咧佢又唔係好鹹啦，但係好夠濃啦，咁啊啱晒我呢啲重口味人士。尤其是咧呢個鰻魚啊，哇點埋呢個汁更加正啊！哇好有日本嘅風味啊！個餐仲有刺身啊，大家唔好忘記啊，都係好新鮮好食噶。跟住就係精選壽司定食啦，咁啊當然睇咗壽司先啦，哇好靚啊啲壽司，而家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嗱咁有咩呢？咁下邊咧有帶子啦，有蝦啦，有海膽啦，同埋有啲卷啦。上邊就係三文魚、油甘魚、赤身、金線鯛、深海池魚、吞拿魚腩，哇好靚啊啲壽司。個餐咧仲有牛肉烏冬啦，啲牛肉咧都唔係熟晒嗰啲嘅，咁啊擺落去慢慢浸啊，咁啊正啊，同埋有沙律啦，仲有湯。試咗個金線鯛先，因為比較少有啲啊，佢個樣咧都幾靚，嗰啲白身魚咧，同埋你見到有少少嗰啲魚皮嗰啲紋啊。吞拿魚腩壽司啊，好腍，魚油好香，同埋啲壽司飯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粒粒分明啦。同埋細細嚿或者手握壽司咧，個濕度亦都啱啱好啊！深海池魚，深海池魚個質感有少少似油甘魚啊，質感會實淨啲，煙韌少少，個魚味會再重啲嘅。我哋有4個餐啦，所以咧可以揀雪糕啦或者嘢飲嘅。咁我哋就嗌咗咖啡啦，同埋橙汁。咁另外又揀埋雪糕啦，可以揀 Häagen-Dazs 或者 Mövenpick 噶。頭先大家記得啦，呢個原價198，嗌任何一樣嘢呢就係98蚊啊！因為我哋點咗甜品呢，咁就可以有呢個98蚊嘅海膽生蠔啦，有半打啊，幾靚。嗱，因為生蠔呢日日都唔同嘅，咁呢今日呢就係愛爾蘭嘅生蠔，咁啊上面有海膽啦，仲有三文魚子啊。因為佢係點完呢就即開嘅啲生蠔，所以呢你見到呢
就好靚啦，同埋好新鮮啊！有埋海膽同埋三文魚子，真係非常之高尚啊！仲要98蚊半打，大家一齊羨慕下我啦！哇，正！其實個生蠔咧都好甜，同埋呢隻咧係爽身嘅，我中意嗰隻質地啦，同埋少少海水味啦，好新鮮。加埋仲有個魚雲咧，就係個海膽帶出嚟啊，同埋三文魚子啊，好似一個海洋遊咁，好多海鮮喺我身上邊周圍遊走，好幸福啊！呢個係什錦魚生檔啊，哇！睇下幾靚幾豐富，有攝影師最中意食嘅海膽啦，我最中意食嘅帶子啦，油甘魚腩，跟住隔離呢個係吞拿魚腩，仲有深海池魚。仲有2大嚿三文魚，好靚喎，同埋蛋啦，仲有蝦，哇，都幾豐富。刺身飯呢，溫度啱啱好啊，佢唔會話好凍，咁啊口感啱啱好。同埋呢，我最中意食呢海膽啦，第一佢真係好鮮甜啦，攝影師都係啦，頭先嗰個壽司咧都係有啲海膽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啊！你睇到都知好鮮甜啦，完全冇啲噏味。嗰個白身魚嘅魚腩我食咗一半啦，呢個係油甘魚嘅魚腩啦，又充滿魚油香啦，都好味。其餘嗰啲刺身咧，我就分咗俾屋企人食啦，咁佢哋都覺得好唔錯。屋企人咧就好想食甜品喎，呢個咧就係蘋果雪巴。咁咧其實佢係圓個蘋果啦，入邊係雪巴咁樣嘅，哇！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呢個都係嗰啲雪巴嚟嘅，又係圓個生果啊！呢個係菠蘿啊！依家仲係硬硬地，都係等一陣試完再話俾大家聽。仲有黑糖綠茶蕨餅，呢啲呢，我又係好中意食嘅。呢個係原味千層蛋糕啊！哇，4樣嘢都好想食啊！估唔到喎，呢個千層蛋糕好好食喎，有呢啲 M 嗰啲質素，我覺得幾正幾 creamy， 同埋呢個蕨餅呢，好重綠茶味，同埋黑糖呢，佢又唔係好甜喎，好正喎。不過啲粉呢就好勁啊，啲綠茶味好勁啊，小心啲唔好近親啊。其實我自己中意蘋果多啲，點解呢？因為呢佢蘋果味呢好香啊，好有嗰種日本蘋果呢嗰種香甜嘅味道。咁但係我媽咪呢就中意菠蘿呢個味多啲咯，佢就唔酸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又覺得呢個呢就好清新。我哋都食到好飽，好滿足啊！屋企人呢同我哋都非常滿意啦，食物質素唔錯，價錢又唔貴，環境又舒服啊！今次分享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俾個 like， 下邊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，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嚟，你馬上收到通知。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nstagram， 一定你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拍完食雪巴。